呢一隻呢，就係家庭版嘅豉油雞，正宗豉油雞真係啦，用豉油慢火細煮，慢慢咁樣去熬。咁啊，千祈唔好俾個窿底喎，防止個窿底。適當咁樣呢，就兩邊咁樣反一反佢啦。拉個鏡頭埋嚟睇睇。嗱，將佢兩邊反一反佢啊，慢慢煮。啊，咁樣煮出嚟嘅豉油雞呢，味道濃郁，特別好食。依家到最後個環節，大火收汁。咁啊，呢一隻家庭版嘅豉油雞呢，就大功告成㗎啦，好簡單嘅啫，做法喺屋企。你唔知道用咩豉油，放咩料，點整，問我話俾你聽，非常之好食，小朋友最中意食呢一隻豉油雞。依家就收汁，睇唔睇到啊？呢啲係真正嘅豉油雞啊！呢啲真係豉油雞。豉油雞呢就已經整好咗噶啦，咁啊依家呢就攤凍佢之後就可以斬嚟食噶啦。豉油雞就已經斬好咗噶啦，咁啊加埋呢個汁落去呢，簡直係靈魂嘅搭配。